人和你撥弄是非，說我對你不起，毫無情理。若問動機，完全是妒忌。旁人情報禍及自己，句似必殺技。謠言遊戲，大路疾飛，巡遊地獻技。暫且不講理，吞聲忍氣，去到。到證據，才尋獲自己。Chasing the truth, yeah。不想對你諂媚 ，Love is the crew, yeah。不必你推我避，謠言無理，對説作非，哪裏順氣 ？Yeah yeah yeah。偶然情美，似詐似欺，聽了最好是忘記。超級電腦分析出嚟嘅結果，譚繼宗同阿鐘正的確係冇任何嘅關係，反而有資料顯示喺2年前一個警員上飛鵝山行山嘅時候失蹤嗰單 case 咧，呢個失蹤嘅警員同譚繼宗係同期，而且喺交通部曾經守過多年添。我哋必須要承認係之前主要集中向住係咪有人向個 Mark 尋仇嘅方向，就冇就住兇徒會有可能針對差人甚至整個警隊之所以犯案，確係忽略咗喺呢一方面嘅追查。唯有揸緊時間再向呢個方向查。至於飛鵝山失蹤警員呢單 case， 我想阿 Mark 你去處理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咁你身體方面亦都冇問題。放心，Mo Sir， 醫院俾得我出院就證明我有能力應付我嘅工作。雖然隻手有少少唔係好方便，但係我份工作需要我個腦多過對手，所以冇乜影響。就係擔心你太過用腦啊，多啲休息啦，咁好傷神。呢次都算死過翻生，我知驚㗎啦，所以我會喺又幫到大家，又可以協助推動成個案情進展嘅情況之下，去守住自己㗎。係就好啊。你咪手足情濃咯。我好感動。Me too。好嘅，最好啊感染埋出邊班手足啊，大家齊齊努力啦。Yes sir。Yes sir。媽。Hi Bonnie。你出咗院啦？係啊，都3日啦，今日嚟覆診㗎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啱今朝咧先喺上海翻嚟。如果唔係我老細咧前幾日臨急臨忙叫我上去開會咧，我實趕一齊嚟探你㗎。唔緊要啊，你約翻阿攬又有電話，又唔嚟唔緊要。Anyway，雖然你好翻，小小心意。多謝。阿婷啊，阿爸，啱啦，阿 Bonnie 嚟探我。Uncle，好耐冇見啊！我仲以為你唔會再嚟揾阿靜添。媽，我有事我走先啦，電話聯絡啊。好，再飲茶。走先 ，Uncle。乜你同 Bonnie 一直有聯絡嘅咩？我今次中槍入醫院咁大件事，全個香港人都知啦。佢哋因為咁先打電俾我啫嘛。咁佢有冇留意到你其他嘢咧？你又想講人啲乜嘢咧？佢同老鄭嘅事，我確實係覺得老鄭唔啱。但係後尾有一腳踏兩船呃你喎，咁啊即係佢自己人本又有問題啦。我同佢做一普通朋友啫，以前發生過嘅事，咪由佢咯。朋友，新年一行開佢就蒲頭喎，我都唔知佢係咪想有心乘虛而入啊！我都冇同佢講我同沈一凡之間嘅事。佢唔係想乘人之危，我就唔信佢仲有咩其他嘢好講。佢同我講一個好消息係真嘅。咩好消息啊？佢要結婚啦。佢仲話今晚睇下佢未婚夫得唔得閒，如果得閒嘅話，就約出嚟介紹俾我識添。咁你放心啦。又嚟啊！都咁夜嘅 Emily，你都咁夜未走嘅？
冇啊，諗住睇埋啲稿，咪咪摸摸咪唔知時間咯。做咩啊？諗住翻嚟 check 我啊？係啊，老細翻咗台灣，個心掛掛，咪翻嚟及住你咯。詹生有你幫佢手咧，真係佢好彩。呢啲人咪好咯，一世夠運，做人真係唔使咁叻。咁佢有佢第二啲本事嘅。唉，你估佢氹得掂佢老婆唔離婚，唔使搞到間公司冇埋啦？我自問就唔係呢種層次嘅人啊。佢哋所謂嘅夫妻關係，我都唔係好明白。就算氹得掂啊，都離不開個氹字，點會長久嘅啫？所以公司將來會點樣，真係好難講。好老實講啊，我就冇乜所謂。5年做過3本書，一個人喺出面跑嚟跑去都慣咗。你講緊係翻工嘅習慣定係做人啊？其實阿 Mark 入咗醫院之後咧，你好似未見過佢。有，仲已經講清楚添。唔使係咪啊？你係咪仲顧住嗰啲迷信嘅嘢啊？我係頂唔順，失驚無神冇咗嗰樣嘢嗰種感覺啫。其實一個人有一個人自己同自己生活嘅方法，買多幾份醫療保險，多啲做身體檢查，記得每次去關心其他人之後，就即刻關心翻自己多一次。定期放假，每年預翻budget嘅換季，每朝早對住塊鏡同自己講聲早晨，每晚對住塊鏡同自己講聲早唞。That's it。聽落真係唔多幾開心。係㗎，咁正如我頭先都話齋，係我自己慣啫，唔表示其他人都啱嘅。至少你都唔啱咯。有冇興趣一齊食宵夜？你會唔會落毒先？會㗎，落埋降頭添。嚟啦！不過唔好去打冷喎。得，你怕觸景傷情啊？我呢排腸胃差，驚寒涼。咁你話定期做 body check？隔言問隔言，做起上嚟梗係打翻折扣㗎啦。喂 ，Michael。Emily 話俾你聽咩啊？學校有事啊？病咯，情緒有問題咯，搞到要請假翻香港嚟睇醫生嗰種咯。咁嚴重？初時我都以為為咩事要搞到香港嚟睇醫生嘅，不過諗深一層咧，佢喺學校都係因為明白佢為咩事會搞到咁樣，所以對症下藥。我唔係好明喎，到底 Emily 同你講咗啲咩咧？你想知啊？你直接問佢吧。Michael 件事，我係同 Emily 講清楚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要親自上去問下個孫仔嘅話，我亦都唔反對。我趕翻差館，今晚可能通頂。你自己搭的士翻屋企，有咩翻屋企先講。今朝早我叫人將你嘅行李搬翻嚟㗎啦。你係可以做埋啲咁嘅嘢。老爺。阿麗。媽。做乜嘢啊？好奇怪 ，Michael 有事，阿信點可以唔搬翻嚟啦？老爺啊，其實 Michael 咧已經知我同 Tony 分開咗㗎啦。如果而家翻到嚟見我哋兩個好翻，我真係唔知佢點諗啊！佢就係因為你哋分開，所以搞到有呢啲憂鬱症啊！如果見到你哋喺埋一齊，係咪可以幫到 Michael 病先？其實 Michael 嘅病，我哋大家都唔係咁清楚。我揾咗醫生，等佢翻嚟之後咧，可以做個詳細嘅檢查。但係如果佢呢個病真係因為咁而引發出嚟嘅話，就算我同 Tony 假扮好翻啊，咁會幫到佢咩？點都好 ，Michael 翻到嚟有齊父母喺度照顧啊，總係最好嘅。咁 Tony 咧？佢話差館多嘢做，或者要通宵添。望佢快啲做完啲功夫，等 Michael 仔翻到嚟嘅時候，你哋又冇咁忙啊，可以好啲睇住 Michael 咯。你放心啦，我盡可能嘅話會請假陪 Michael 嘅。咁咪就最好啦。其實你唔好以為係我逼阿信翻嚟住㗎，想搬翻嚟住，同你假扮好翻，係佢自己嘅意思嚟嘅。仲有啊，佢咁做一半係為咗 Michael， 另外一半其實佢真係想同你好翻嘅。唉，你信我啦。雖然佢冇直接承認，但係我問過佢嘅意思係咪咁，佢都冇否認喎。你知啦，佢大個仔有好多嘢唔方便喺我呢個老豆面前講明嘅，但係佢心入邊點諗，家嫂你應該最清楚㗎啦。我唔理佢心入邊係咪真係仲係咁諗，
只要佢仲係想個仔好嘅話，我會配合佢。從阿 Mark 嗰邊 send 過嚟嘅資料睇到，呢個飛鵝山失蹤警員馬景南同譚繼宗雖然係同期考 cadet， 亦都一齊喺交通部做嘢。不過講緊只係1年時間，馬景南就調咗去手落馬洲，之後兩個人一直冇任何聯絡。就算喺合作嗰1年裏邊，佢哋只不過係泛泛之交。不過咁，佢哋亦都從來冇任何拗撬。Tony， 喂，你冇嘢啊嘛？冇嘢。趕時間啊？唔係，我想打話俾 Michael， 但係呢個鐘數佢應該出咗門口。Michael 仔唔係有咩事啊嘛？佢有病。咩病啊？食啦，咪先，你又想搞啲咩嘢先？冇乜嘢搞啊！我見阿 Mark 咧，明知你打啲小人，佢都冇怪你啊！我見你咧真係知道做錯啦，我唔想再扣你分。加上上次我哋喺呢條街嗰度咧扭咗一團咁樣，喺啲街坊度咧實在真係唔好意思。同埋琴晚 O.K. 嗰班友咧慶賀咁粗過，你眼尾都冇睄嘅啦。點都好，呢餐咧當係我向你道歉又好，當係慶祝你有心留喺 CIB 都好啦，我請。我都係嗰句啦，我對事唔係對人嘅，大家做好啲嘢咪算咯。咁我哋快手快腳食埋呢個早餐啦，一陣過環頭嗰度咧攞埋飛鵝山同事失蹤嗰啲資料翻嚟，因為我想阿 Mark 咧翻嚟之前咧，我揾到啲線索俾你老人家。計我話飛鵝山嗰單失蹤案又同啲襲警案有咩關係啫？你真係當正嗰個疑兇係心理變態，同警察都啱嘅。你又唔係嗰個疑兇，你點知諗乜嘢咧？而家上頭話落啊，單 case 要獨立處理啊！你哋唔好下下將嗰啲襲警案咧聯想埋一齊嚟做先得㗎。人哋話我哋唔夠客觀㗎。好心你啲頭髮啊，應該獨立處理下佢啦。我朝朝都見你 gel 行個頭先翻嚟，但係都係立亂嘅。哇！你用咩 gel 啊？啲頭皮傷晒嘅，好心你搞佢啦，唔好失禮 CIB 好唔好？理得我。我哋而家翻返去2個禮拜前嘅星期4晚，你記唔記得你放咗工之後去咗邊度？我約咗屋企人去尖沙咀食飯。咁嗰晚你係咪一個人自己揸車去？係，我仲將架車泊咗喺附近嘅一個多層停車場。咁個槍手咧，你係幾時發現佢，同埋佢對你做過啲咩咧？我把架車諗住離開停車場嘅時候，咁我喺牆上邊嘅一個好大嘅圓形嘅鏡，見到我後邊有個人企喺度。跟住我擰住面，佢就向我開咗槍。我中咗槍掉落地下之後，我仲見到佢行埋想開咗槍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好似睇影碟咁，先停一停，翻轉頭，由個槍手上車嗰度再諗多一次。你記唔記得嗰個電單車係咩車牌？現場好暗，佢又開得好快，我睇唔到。咁個車款係咩型號、咩顏色？黑色。年翁仔嚟。而家我哋再翻轉頭，由你翻工開始，嗰朝你揸緊車翻差館嘅途中，有冇見到同一款型號、同一款顏色嘅電單車一直跟住你？呢
有張數你唔使差館咩？我哋再睇下倒後鏡入邊有冇啲電單車係好可疑嘅，一直跟住你。原來頭先俾白澤截停嗰個係你啊！你一直都跟住我冇走到，咁個車牌係咪你整㗎？你抹車手勢幾好啊！你支玻璃水勁啫。同你一齊，我真係好開心，起碼俾我遇到一個會同我爭食蛋雞嘅人。又冇蛋雞？係啊，最後嗰碟俾嗰個哥哥仔要買啦。我好驚，我真係好驚。第四次，如果第四次俾我見到我自己中意嘅人離開我，嗰種感覺係好難受，你明唔明啊？唔通你為咗唔想見到你自己喜歡嘅人死先過你，你就一世人孤零零喎？你甘心咩？我唔甘心啊，但我可以點啊？今次我中槍大難不死，就因為你啊！你係我嘅天6貴人大福星啊！有你喺我身邊，我先至會防空法㗎。你離開我嘅話，我真係會死㗎。對唔住，我哋分手算啦。你話佢份人係咪小氣啊？好似結婚咁大件事，而家要使啲錢㗎啦。佢一間又同我計呢樣，又同我計嗰樣，結嚟仲有咩意思啫？咁兩個人相處總會有嗌交嘅。而家唔係總係有啊，而家係成日都有啊。你唔知呢一次係第幾次啫？佢一係咧就嫌我以前啲男朋友太多，一係咧就話我喺啲同事面前唔尊重佢，再唔係咧就話我唔應該成日揾佢嚟同人哋比。咁你話啦，你話係咪次次都係佢要嘈先啦？咁既然姐咁唔開心嘅，點解早唔分手咧？咁次次嗌完交，又死死地氣嚟氹翻我，衰心軟咯。呢啲咪叫衰？呢啲表示佢喺你心目中係一個好重要嘅位置，而更重要嘅係你肯為佢堅持，肯為佢執着。我話你知咧，呢個世界上邊唔係好多個人可以為自己喜歡嘅人去執着去堅持，即係唔理啱定錯都唔願意放棄咧。雖然好多個人都想做，但唔係個個人做到。喂，等埋啊！走咁快嘅，出啲咪係咁飆，好趕時間啊！唔係，係咪趕住翻屋企食飯啊？係啊係啊。哦，咁啊，一齊搭地鐵好嘛？搭地鐵咧，我唔經我屋企㗎。咁啊，我陪你搭小巴。小巴呢個鐘數要排隊喎。反正一間我都係太古坊。咁啊，不如還有的士，不如我哋搭的士，大家 share 下好嘛？喂，唔好啊喂，咁貴。其實咧，我每日嗰個 budget 咧好少㗎咋，交通費。冇咁婆媽啦，我請你啊！嚟啊嚟嚟嚟！喂，唔好啊喂，我啱啱醒起咧，我有啲嘢要買啊！喂，你唔使兜我啦，你走先啦喂嚇 ，OK， 喂，拜拜，車幾靚啊！睇嚟你嘅交通費預算都唔細喎。我大早睇到你頂頭盔，我覺得你捨得使錢㗎啦。喂，你做咩抄人哋啲嘢啊？嚇！你做咩跟蹤我啊？喂，你使唔使尊重人哋私隱㗎？有冇家教你？你有冇家教啊？你喺度講大話呃兄弟咩啊？作賊心喺度發爛渣。喂，我做咩賊啫？我頂籠都係違例泊車啫。我都係諗住慳過1個幾毫啫喎。你唔使喺度詐傻扮懵啊！阿Mark中槍嗰日啊！喺停車場出現嗰架電單車，同你架電單車係一模一樣㗎。你話我開槍打中上？唔係我話你啊，係你自己不打自招咋？咩啊？以為掛個 P 牌就可以扮唔係嗰架車啊？你以為求其揾個藉口啊，話打小人就可以耍到我啊？你根本啊，仲喺度嬲緊阿Mark Sir唔俾你調過 O 記嗰件事啊！你根本就當大家同事都唔係人，所以你一早計劃好晒，搶一個殺一個。你知唔知啊？枉我曾幾何時攞個心出嚟當你係兄弟啊！
睇係咩嚟㗎？我見你平時遮頭遮到咁行啊，我特登買啲啊唔傷頭皮嘅髮蠟俾你遮頭啊！你而家遮你個頭啊！好，我今日就去大義面前親手拉你翻去，行！嘢啊！喂，放手啊！哎呀！喂，都話鐘 Sir 件事唔關我事噶咯。鐘 Sir 出事嗰晚啊，我咁啱就喺筲箕灣俾窩窩啲伙計抄咗牌啊！唔信你自己去查下啦。喂，就算我架車識飛啊，都趕唔切再去尖沙咀落到手啊，係咪啊？正所謂無事不可對人言啊！你真冇事嘅話，使唔使揸電車揸到咁鬼衰啊？咁人哋真係 P 牌仔嚟噶嘛？我當差㗎，30幾歲人，喂揸住架 P 牌車喺差館度出出入入，喂如果俾 O 記爆 Sir 佢哋見到啊，真係笑都笑到面黃啦！本來咧揸住架車咧喺路上風馳電掣的確係幾浪子 feel 嘅，喂但係而家車上面掛咗個 P 牌仔啊！喂如果俾人見到，唔通同人哋講啊我啱啱先學做浪子啊，咁攞爆咩？我都費事同你講啊，真係。Sorry 啊，上次同你講嗰個同事咧，佢真係搞嘢㗎，考到電單車牌又懶神秘喎，等我八卦跟住佢，仲踢爆咗佢。點知佢搞咁多嘢，原來只怕孭住個 P 牌冇面喎，俾佢激死啦，仲搞到我嚟唔到見你添。嗱，你唔好怪我喎 ，sorry 啊。唔緊要啦，其實我都冇去到，我衰冇膽咯。唔知點解咧，諗到要見你就有啲驚。最後我都冇去到啊！我 sorry 就真。喂，正話佢唔喺度嘅喎，有冇同佢落口供啊？好似未。你幾時喺度㗎？阿 Sir 啊，佢係我哥嚟㗎，應該喺樓上啱啱落嚟㗎咋，應該唔關事㗎。帶我阿 Sir 啦。啊，係啊，阿 Sir，我啱啱落嚟，乜都唔知。咁收隊。收隊。唔該晒，唔該。走啦。係啦，阿英姐。得，我哋會執嘢執嘢。咩事啫？收陀地啊，今個月第3次啦。係咩？我都唔知嘅。家宅不離，雖開有條路，兼且聞到陣除。唉，真係冇鬼心情啊！聽你講埋晒啲咁鬼死懸嘅嘢啊！我唔係完啊！我係講嗰班懶鬼啊！唔知係咪知道阿麗同佢老公分居啊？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冇咗個做警司個女婿撐腰上嚟搞震啊！又好似係㗎，上婆。其實邊個關事啫？不嬲都枕住有人上嚟搞事㗎啦。咪就係咯，嗰時我都爆過一次樽㗎啦。係呀，嗰時仲有個警司女婿啊，又唔見幫到手。咁又係。計我話咧，不如阿禮咧就嫁個做生意嘅，都可能啊帶多啲客上嚟益下我哋啊，好過啲當差嘅多規矩啊，真係。喂，咁唔係幾好啩？咪咯，邊有阿媽想個女嫁2次㗎？家姐同姐夫喺翻埋一齊啦。喂，講真定講假啊？講真啊！阿 Michael 仔病啊，咁所以佢兩個咪翻嚟，有乜咁出奇咧？哎呀 ，Michael 仔好翻咗去，係咪有事分開過？咁咪希望唔會係咯。哎呀，佢兩個好鬼死難講嘅。媽，你咪係要做淡友得唔得啫？我應該望家姐同姐夫好㗎。咪係啦，你都唔知做乜㗎，你真係。
我啱想攞枕頭。唔該。譚 Sir， 真係唔好意思，放假都要你上嚟落口供。出院咁耐就放假咁耐，見下啦手足咪仲好。估唔到總部canteen啲奶茶都有咁上下。因為單 case 有新進展，我哋要 update 份口供，唔會阻你好耐時間。做嘢啫，冇所謂。喺呢邊。喂你，做乜嘢咁驚青下身有事啊？咪玩啦！喂，唔係我哋身上真係有屎味喎，點解？都話唔好玩咯。唔好玩咯，唔玩啦，俾啲你睇下。咦？學神牌喎！又好似我咁想揸電單車啊！我見你揸電單車揸幾過癮啊嘛！如果我揸嘅話，一定贏過你。況且幾有浪子 feel 啱晒我啊！我今朝一早去報名，錢都俾晒㗎啦。我咪祝你好運啊！唔好意思，嗰邊仲有廁所。我阿鐘，走到過嚟呢邊去廁所啊！呢邊廁所香啲啊！我哋嗰層爆屎渠。爆屎渠？喂阿蓮，喂蓮，你幫我做咩啊？冇嘢啊？好。我唔見咗支筆啦，諗住執翻咧。但係如果我諗，我諗下咧，原來我漏咗喺canteen啊，我攞翻啦。Oh my God! You are Michael? Maria， 攞 Michael 行你入佢房。哦 ，Michael 啊！唔好着住對鞋踩上梳化。有啦，佢啦。Michael 啊，肚唔肚餓啊？煮啲嘢俾你食啊 ！Michael， 可能佢 jet lag，先至會咁啫。總之好地地一個細佬搞成咁樣，都係算我哋盡力㗎啦。唉，放心啦，慢慢醫，慢慢搞，為咗大家辛苦，唔係可以點啊？阿爸，不如我送你翻去先。嗯。咁不如我今晚留喺度睇住佢啦，好冇？好嘅，我要翻差館做啲嘢，夜晚我翻嚟食飯啦。小心揸車。走啦，爸。拜拜，老爺。拜拜。你爹哋原本今晚諗住翻嚟同你食飯㗎，你睇啲餸啊，淨係啱你兩仔人口味就知啦。不過咁啱有電話打翻嚟，話佢差館多 case 做，我諗佢趕緊翻嚟㗎啦。頭先你瞓覺冇睇新聞啊？吐露港嗰度咧大塞車，塞車都要時間㗎嘛，係咪？嚟飲包先，嚟。你哋兩個歪翻埋一齊，做咩要呃我啊？我哋邊有啫？我見到爹哋有兩支牙刷喺屋企，但係佢淨係用我下廁嗰支。仲有佢有底衫褲喺書房度，書房裝按摩椅又放平咗，鬧鐘仲喺隔離添。你分明琴晚就喺書房瞓啦，你哋歪翻埋一齊呃我做咩啊？咁可能你爹哋或者 Michael。唔好意思啊，搞到咁夜。
我攞我啲衫過嚟。我費事又俾 Michael 踢爆啊！咁快？正話。你個仔嚟㗎嘛，遺傳啊！咁你點同佢講？佢而家情緒咁唔穩定啊，我可以同佢講啲乜嘢啫？與其氹佢，不如唔好俾佢見到唔開心嘅嘢啦。你瞓唔着啊？嘈醒咗你？係咪瞓翻自己張床瞓唔慣啊？我唔係，聞到啲薰衣草味啫。啲乾花嚟㗎，我諗住可以好瞓啲。你瞓得唔好咩？唔係，想再瞓好啲啫嘛。聞唔慣陣味啊？我唔係，只要聞到陣味，合埋雙眼，唔知自己喺邊。我同你換咗隻牙膏㗎啦，咁多年我都唔知你中意薄荷味。你瞓翻埋啲啊，瞓得咁開，我驚你跌落床。早唞。早唞。日日都係咁整，邊個真係走去紋身算啦？你傻㗎？紋身呢啲嘢一世嘅啊！你因住後悔啫。阿爺，咁我問你啦，婚姻係咪一生一世㗎？梗係啦，你阿爺我做唔到係我嘅事，你爸爸媽媽唔同啊嘛。佢哋兩個係成一時之氣，唔識點我揾我落台加落台嘅啫。我哋只要幫佢一把咧，佢哋就冇事㗎啦。嚟起身，順哥你對住我啊！希望快啲啦，因為做呢場戲咧真係好考演技㗎。好彩英國有做 drama 啫。你呢場戲一定要做落去，仲要做得好好睇睇添啊！得啦，呢條橋我諗出嚟㗎嘛，我實會撐到行㗎喎。你啊，一陣唔好手震震添啊！一人黐歪咗咧，呃到媽咪，呃唔到嗰個做 CIB 警司嘅爹哋咧就弊啦。你放心，嗱，你千祈唔好約啊！姓馬嘅同事咧身家非常之清白啊，又冇錢債又冇情債，老婆仔女咧九七之前咧移民晒過加拿大嘅，香港嗰度咧寡佬一名。最大嘅嗜好咧都係去行下山啊，四圍旅行下咁樣，生活非常之正常。咁即係黃泥涌遇襲嗰位姓譚嘅同事，同呢一位失蹤姓馬嘅同事，除咗係同期同班之外，就冇其他共通之處啦。係咁多咋？姓譚嗰個同事咧，再上嚟落口供嗰時，我問過佢㗎啦。佢哋大家學堂咧，大家都冇乜兩句嘅，又未試過守埋同一個環頭。有冇共同嘅仇家咧，就更加難估啊！會唔會我哋想得太多咧？其實佢兩個人根本冇咩關係啦。喂，如果有機會攞翻單案出嚟查咧，我覺得非常之有挑戰性喎。你記唔記得當年咧，由消防咧，由警察啦、飛行服務隊咧、由民防隊，四周圍揾都揾佢唔到出嚟。如果今時今日咧，我都想知道究竟佢去咗邊？究竟係飛咗天啦，定係遁咗地都好嘛？我信佢會飛天多啲啊！資料上咧話呢位師兄咧一放假中意四圍飛嘅。嗱，我攞咗佢啲生活照俾你睇，差唔多佔咗大部分咧都係去旅行影嘅相。咪住，發現咗啲咩？你信我啊！我認人好叻㗎。嗱，你睇呢張相啊！我肯定呢個司機啊係 Samantha 死咗個未婚夫嚟嘅。我記得喺 notebook 嗰度咧，我見過幅相嘅，好似係第二個未婚夫嚟嘅。咩？叫楊幾分。楊幾分咪有常姐個仔？佢點可能係泰國人呢？我記得喺 notebook 嗰度咧 Samantha 提過啊，佢經常喺大陸嗰度做生意嘅，成日喺呢個上海啊、重慶啊、青海咁樣啊，所以佢冇理由喺泰國嗰度揸拿督車咁 cheap 嘅。我覺得內裏一定有問題。不過成件事咧都係你同阿 Samantha 嘅事，所以頭先阿蓮喺度，我唔方便講。唔該晒。嗱，不如咁啦，你淨係幫我查一查呢一批相係嚟自邊間沖刷公司嘅，然後查到之後就俾個電話我，其他嘅事嗱邊個處理啊 ？OK。Hi， 好彩我仲記得咧，你逢禮拜二會晏少少先至翻報館睇稿，幾驚接唔到你。既然上次我已經同你講清楚，我就唔會再俾你啲電話，所以你有啲乜嘢打，直接打電話俾我咪得咯。有啲嘢親自見面講好啲嘅。你玩乜嘢啊？我上次講咩，你又學翻我講咩嘅？你幾時變得咁細路仔㗎？
我今次嚟唔係講我同你之間嘅嘢。咁啊最好啦，我趕時間。我未講完。阿 Mark 啊，大家唔係18、22啦，分開咪分開咯，點都會難受，你同我都會。大家仲要啲時間冷靜一下，但係你唔好再呃你自己，諗住我會心軟啦，我唔係嗰啲咁嘅人。我親自嚟見你係想你幫我認一個人。而家算係差人做嘢啊？乜手續係咁嘅咩？咁當幫個朋友嘅忙啊！咁你想我幫你咩？其實唔係幫我嘅，幫你自己嘅啫。你睇呢張相，認唔認得裏邊嘅人？呢一張相係喺1997年出事之後影嘅，年份係2000年。就所有資料嚟睇，飛鵝山失蹤警員馬景良呢單 case 同我哋呢兩宗搶槍襲警案係無關。鍾正受傷之後，似乎真係好似靜咗落嚟。支警槍冇咗喺香港有繁忙嘅記錄，但係會唔會俾人帶咗上國內呢？仲未知。所以你要去有關人士打聽一下，睇下有冇人有本事可以揦到呢度啲料。Yes sir。喂，唔該，黃 Sir。黃 Sir 係，我 CIB 係鐘 Sir。我想 confirm 一下，因為我 send 咗個資料過嚟，你哋國際刑警嗰邊睇你收到未啫嘛？係國際珠寶展嗰個係。我收到啦，係咪啊？係。你話今朝有人 send 咗一份資料俾我，係關於泰國嗰邊國際刑警，我哋要求查一個人嘅資料。哦，好，唔該你啊。多謝晒。即係喺度打躉喎。孤家寡人點都要開飯㗎。你唔係約個世伯食飯咩？有啲正經人同你講，我知你同國際刑警嘅黃 Sir 好熟㗎，但係你應該明白，有一啲公事係咪應該經過阿頭批准先可以做？對唔住，個花我睇過，你哋要揾嗰個人同我哋啲 case 一啲都冇關係㗎。究竟發生咩事咧？你可唔可以當咩事都冇發生過？依家唔止我呢個上司要追究問題，連我呢個朋友都想知道究竟發生乜嘢事。我係幫阿 Mark 手調查呢個楊紀芬。阿 Mark 懷疑佢女朋友以前嘅未婚夫係未死嘅，而家喺泰國。如果真係證實到呢個人係未死嘅，就可以幫佢女朋友解開個心結，所以先至託我揾國際刑警睇下揾唔揾到啲咩料。就算係咁，你都唔可以幫佢啊！咁叫公器私用。你估阿 Mark 自己知唔知？你應該比我更加清楚。你細佬做嘢一向都係循規蹈矩，但係差人都係人。今次佢明知唔啱都破例咁做，好明顯女朋友對佢嚟講係幾咁重要。唔通你唔可以通融一次？呢叫感情用事。就算佢係我細佬，我都會咁教佢。以前你係我阿頭。你都講過呢番説話。我以前係因為蠢，而家就算醒咗，都錯過恨唔翻。所以我至唔想其他人好似我咁。Fanny 都走咗啦，過去嘅嘢唔好再提啦。當日我就係自己有個包袱放唔低，至搞成咁。而家阿 Mark 咁做，好明顯係想幫個女人放低個包袱。兩個人如果想喺埋一齊嘅，咁就係應該嘅。而你？唔該，你唔好仲好似個老豆咁去睇做細路，10幾年啦，世伯都翻咗嚟啦。唔該，你唔好覺得你個細佬仲要你保護，真係有時間嘅，俾個心去聽佢講啲咩，教下佢點樣做。但係如果連你自己都係拖拖拉拉咁嘅，你點做人嘅榜樣？哇！又開多一支啊！飲咁多啊？第5支啦喎！葉 Sir 咧就費到飲幾多塊面都唔紅嘅，冇人知。唔該晒。唔好因為醉就當我講嘢唔算數。
你唔算數，我算數㗎。係咪喺嘉華㗎？行得未啊？係啊，等埋大隻先啦。佢話要搶到飛煙先喎。行得。你成身煙味啊！你陣間住一搭的士。即係你成食煙又唔見你咁講。咁我得戒咗嘛？唔得，快啲戒啦你都。我哋整啲食啲咩啊？日本菜。啊，係，我想揾 Samantha 去。咦，你咪鐘 Sir？啊，你揾 Samantha 嗬？跟我過嚟啊！唔該。直行轉左。入嚟啊！好耐冇見。揾我有事啊？呢個係一個泰國地址同埋當地嘅電話，係屬於一個住咗喺嗰度9年咁耐嘅一個華籍男子所有。呢個人嘅中文名譯音叫楊紀芬，我相信佢係你其中一個未婚夫。你專登揾人去差館幫我查㗎？其實呢個消息咧有正負面兩邊睇法嘅。正面嘅就係呢個男人並冇喺當年金島湖沉船意外裏邊罹難，佢常在人間，並且佢冇涉及任何嘅商業罪案或者係刑事罪行。不過負面嘅睇法就係佢匿藏咗泰國9年咁耐，可能係想逃避某一個人或者係某一件事咁佢逃避啲乜嘢啊？嗰陣我同佢差唔多就嚟結婚啦，佢逃避啲乜嘢啊？唔知啊，我又唔熟佢，我可能係為第二個女人啦，又或者係篩出咗問題啩。不過如果你想知嘅話，我可以託需要罪案調查科同事幫你。夠啦，你已經做咗太多啦。但睇嚟並未足夠令你相信你唔係劏豬凳。我會努力嘅，總有一日你要放低呢個包袱。唔再做嘢啦，我走先。我電話冇改到，拜拜。Change must come to every man. Here it comes for me again. You see, my love just said goodbye. Don't know why, no. I'm confused, I just don't know. It's true. Part of me just can't let go. Though I told my mind